咁呢單嘢咧就發生喺我入學堂嗰陣時嘅。咁我記得喺學堂嗰陣時咧，咁啊要當夜更㗎啦。咁嗰陣時我就同一個同班啦，兩個人一齊咧就喺個更樓行出嚟，夜晚行邊嚇。咁咧第一本簿咧，我哋又要簽呢個上把牆。咁一出到個更樓，正對住呢個上把牆個閘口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有一個白色嘅影，係半透明嘅，咁啊仆咗喺嗰個欄杆嗰度，咁就好似望住我哋咁樣樣。咁當我哋一踏出個更樓嘅時候咧，佢又見到我，我又見到佢，咁嗰個白影咧就隨即就飄翻上去呢個上把牆嗰個煙彈倉嗰個位置。咁我見到咁樣樣啦，我梗係同我隔離嗰個講：喂，咁樣樣不如兵分兩路啦。我啊去簽屍禮樓，你啊不如上去簽嗰個煙彈倉啦。咁跟住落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問一問我隔離嗰個同班就：喂，你啱啱見唔見到啲乜嘢？佢就答我冇乜嘢啦，梗係，不過就比較陰森少少咯。跟住我隨即我就同佢講翻啱啱嗰單嘢，我啱啱咁見到啲咁嘅嘢喎。咁當然啦嚇，大家同班梗係即係硬嗰兩句啦啊，個件事就係咁樣樣咯。